黃姜大黃姜。哇！好嘢好嘢好嘢！食大蝦喎。揸住一兩斤啊！揸住處啦，揸住同我處啦。得，你揸住同我處啦。得，我知道知道。揸住睇手啦。今日報撳住啦，報啊！我面珠燈一戒就瀨嘢噶啦，係撳咗，你撳咗地下，係啦嘛，頂翻上嚟，頂翻上一聲啊！係啊，個面珠燈最衰啊！我掠到你40磅真係落手啊！好少睇到黃噶啦。係咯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 Marco。今日我哋4個就落下維港跟宿艇。9點鐘喺北角落艇之後，我哋就車出嚟西九。好鬼正㗎啦！大條啲喎。每次落下跟宿艇，我哋只係準備少量嘅沙蝦。今日我哋準備咗12兩。今日農曆19，氣溫28至32度，吹東南風3至4級。我哋每個月嘅月尾都會落下跟宿艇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頻道，我懇請大家訂閱一下，撳埋右手邊嘅鐘仔，揀翻全部。你嘅訂閱就係對我拍片無限嘅支持。如果你喜歡我呢條影片，我請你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可以喺下面留言。我攞油機得，你幫啦嚇。濕得水嘅冇問題嘅。坐翻過啫你啊喂！彈咗有斷埋啦，彈咗有。到啦！哦，揸咗一輪大眼仔之後冇魚咬，我哋就轉用細鯉。我同阿大拋都係釣緊同一個釣組，釣緊一人拉腳，用個圓頭鈎。我今次就攞副 YGK 3號魚絲，用粒35 gram 嘅子彈圓，用2號魚絲做拉腳。今次仲有15妹同我一齊去。嚟啦！好嘢，開齋！今日啲大眼仔唔係好得，買咗2斤半放生倉養，好快就死晒。但係買得少又唔得，因為西九嗰邊冇得買，我哋就上天后買啲海中蝦落嚟。有啊！攞個撈機2號絲嚟嘅啫。佢以為，喂，到晒繩喎，老友。幾湖死啊你！好在有買，冇咁多死啊！冇大鑊，冇大鑊。開咗機啊，頭先有啊。我識我度嘅。要剪啦，唔好理啦，點邊個食咗個頭啊？得嗎？唔係睇下先啊，喺度先啊！食咗我頭啊！你識咩？咩價錢嚟？好，唔該。估唔到嗰啲海中蝦咁得食，我只係釣咗1隻就已經中1條黑沙，完全翻晒本係值得。得我開機，唔係好大。大人開手咧，大人開手點賣啦？好嘢！班仔。上晝出到去西九就冇乜魚，阿根叔就斷咗1條。下晝好彩翻入去就追翻幾條。喂，到啦！啊，唔係唔使好大條啫，火點啫。好，謝。唔該。未識。1條
黑沙一條黃腳臘就係今日嘅重點。今次嘅釣魚分享就到此為止，下一集再見。我係 Marco。今日啲針墨都唔係多，只得一隻，其餘有3兩口就甩咗。得開機。